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限家人啊！你加拿大老友記啊，認唔認得呢度呢？呢度呢就係新旺角廣場啦。點解今日咁風和日麗過嚟食飯啊？因為諗住呢食個下午茶，邊一間下午茶？今次呢，我哋想試下呢一間南海喎，之前都去過噶啦，咁但係好耐冇嚟過，咁啊睇下佢有咩轉變啦。嗱，我哋入到嚟呢，大概都係5點零鐘咁，見到呢，其實都幾多人下嘅。一望落去呢，原來佢哋轉咗新 menu 喎，不如睇下啲 menu 先啦。嗱，佢嘅 menu 裏面呢，佢啲焗飯今次加咗幾多價呢？大概都係加咗1個2毫幾到個半不等啦，睇你要叫啲乜嘢飯啦。至於芝士汁嚟講呢，簡簡單單啦，全部呢加個半喎，相當之簡單啊。話晒都經過咗2年先加價啦，所以有少少調整呢，我覺得都叫合理嘅。而家呢仲有一啲新品推介喎，呢啲新品呢就包括咗餐湯、咖啡或茶嘅，咁啊價錢嚟講15、16蚊都 OK 嘅。特別呢，原來佢而家有車仔麵啦，8餸車仔麵啊，中意食呢啲類型嘅朋友呢，可以嚟試下啦。不過呢，今次主要都同大家嚟介紹下呢度嘅下午茶，因為呢度下午茶呢到5點半，雖然冇新城市咁長，咁但係呢，放咗工即刻趕過嚟都食到嘅，而且呢度下午茶睇上嚟都幾抵食噃。如果你真係諗住食下午茶，咪當晚飯嘅呢，試下啲沙律、薯條加孖寶啦，都幾好嘅，咁啊10蚊樓下啦。當然啦，要啲多士三文治呢，都係差唔多嘅價錢嘅。想食啲香口少少嘅呢，炸雞翼、炸薯髀、吉列豬扒呢挺呢，都係10蚊、11蚊啊。當然啦，你要日式下午茶呢，都可以喎，照燒牛扒、雞扒啊。如果你中意食傳統少少有湯嗰隻呢，湯麵啊、河粉、米粉呢啲呢，大概都係10蚊到嘅。如果你真係諗住當埋晚飯食呢，炒粉麵就啱你啦。呢度炒粉麵10蚊樓下一碟啊，哇！呢個價錢相當之抵食啊。中意港式沙爹嘅呢，可以揀下沙爹餐啦，沙爹牛肉米粉加蛋治，等於食個常餐咁滯啊。咁即係下午茶呢，大概10蚊到，咁啊價錢又唔貴喎。咁啊究竟好唔好食呢？而家同你睇下。你有冇飲過呢度嘅忌廉湯呢？其實呢度嘅忌廉湯呢都幾好嘅噃，佢都個 texture 呢比較厚身少少，味道都唔錯嘅。不過呢，就淨係5、6日先至有嘅，而且下午茶冇嘅。咁所以今次呢，都叫咗個晚餐飲個湯試下，睇下大家覺得點樣啊？見到呢個忌廉湯呢，其實都係一個餐湯嚟嘅，不過呢，就唔係成日有得飲喎，成日5、6日嘅啫噃。佢呢個忌廉湯呢，其實望落去呢啲料係比較多嘅，因為呢比較結身少少。當然啦，你可以話佢係加麵粉嘅，咁但係佢湯味呢，真係幾好味㗎。你見到啲湯嘅質地呢，都比較濃厚啲嘅。今次呢一個呢，就有西蘭花喺裡面嘅，我覺得呢度嘅西蘭花忌廉湯呢，真係幾好飲嘅，比其他嘅湯呢，就水稀稀咁呢，呢度就真係正好多啦。佢呢厚身得嚟呢，又唔會話太鞋好粉咁樣樣，飲落去呢都幾舒服嘅。你睇下，真係好似食糊仔咁嘅。如果有細路嘅時候呢，分分鐘啲細路攞錯嚟食啊！好啦，講翻我哋嘅餐叫咗啲乜嘢啦？呢個都係我成日叫嘅日式嘅忌廉汁燴牛柳絲意粉啦。你又可以揀長通心粉噶啦，好似我咁樣樣。我覺得長通心粉呢，感覺上好似呢少啲機會食啊嘛。意粉成日都有得食，你見到佢擺碟呢，都其實擺到幾靚嘅。最後尾呢，都滲咗啲紫菜我嚟做點綴嘅，裡面呢，係用咗一啲牛柳絲啦。嗰啲牛柳絲呢，切起上嚟大概得1cm 咁闊到嘅，長都叫做 OK 嘅。你見到呢，呢一隻嘅汁呢，係比較奶白色，唔係話好白色，係奶黃色應該叫做。咁啊，其實係一個比較甜少少嘅日式醬汁嚟嘅。呢一間餐廳呢，都有少少呢啲好似類似日式嘅 fusion 嘅嘢食嘅，我覺得整起上嚟都 OK 嘅。你見到啲意粉呢，其實感覺上佢係比較黏糯少少嘅，就唔係話好爽啊，或者好腍嘅，啱啱好夠有少少嘅黐黐地嘅質感嘅，係黐黐地牙嘅質感，就唔係佢黐黐地啊嚇。咁啊牛柳方面呢，佢都叫做味道唔係太鹹嘅，有醃到有少少黑椒味嘅，咁亦都有少少菇啊點綴啦，仲有啲紅椒、青椒咁樣樣啦。呢個如果你真係夜晚飯嚟食呢，我覺得都係值得一試嘅，起碼其他地方未必有啊嘛。好啦，講翻呢度嘅下午茶啦，呢一個呢，就係孖寶嘅迷你漢堡系列啦。究竟咩叫孖寶呢？其實2個細嘅漢堡咁解啦，裡面呢，就你可以揀要呢個沙爹牛肉啦、雞扒或者豬扒嘅，咁啊配咗一個沙律俾你嘅，呢啲沙律都係正常嘅雜果沙律咁樣樣啦。
雖然呢，佢就叫做孖寶喎，其實佢又唔係兩個唔同嘅餸嚟嘅，即係一塊嘅雞扒炸完之後呢，就切開，然之後分開兩個細嘅漢堡俾你啦。你見到啲點綴咗一啲沙律醬嘅，你見到塊皮呢都幾脆下嘅喎，煎到咁啊，應該係煎㗎啦，我相信係嘛？煎定炸真係唔知道啦。食落去呢都好多油分㗎，咬落去啖啖油啊，而且個味道呢都幾好嘅。咁啊，加翻少少沙律醬咧，調節下味道都唔錯嘅。講開個沙律咧，呢個沙律就係正常嘅生果雜果沙律啦。相信佢都係用呢個嘅罐頭雜果溝埋嘅，當然啦，加少少新鮮嘅番茄俾你啦。咁啊，食落去呢一個嘅沙律醬呢，佢就唔會話太酸嘅，而且你可以感覺到佢係用啲tropical 嗰一隻嘅雜果沙律啊，因為你見到有木瓜喺度嘅，所以價錢呢，佢嘅來貨就應該平少少啦。但係食落去冇問題嘅，唔算太差。我呢啲唔食沙律嘅人都覺得冇問題，咁真係冇問題㗎啦。跟住呢一個呢，就係沙茶牛肉炒意粉啦，哇！呢個9個9毫半啫喎，相當之抵食啦。雖然碟頭呢就唔算話十分巨大咁，但係炒嘢不都貴啲噶嘛，而且炒起上嚟呢，嗰啲熱氣騰騰啊，望落去呢真係好吸引啊！唔知食落去黑椒味重唔重啦？同一個價錢呢，你可以選擇沙茶或者用黑椒嘅。咁啊，沙茶理論上呢就冇咁辣嘅，黑椒呢就有啲黑椒味啦。見到啲牛肉呢，同樣都係正常嘅牛肉啦，都揦到都幾腍下嘅。如果相比之下呢，呢一個長通粉呢，同埋呢一個嘅沙茶牛肉炒意粉呢，其實 size 差唔多嘅，而且價錢呢一個就9個9毫半，雖然冇咗個湯啦，但係真係好抵食喎下午茶。所以5點半前去食呢，就真係幾抵食嘅。咁啊，見翻佢呢，都有唔同嘅配料嘅，有芽菜啦，亦都有洋葱啊、紅椒、青椒咁樣樣嘅，唔係齋牛肉嘅。咬落去呢，呢度啲意粉我覺得呢，比起以前好咗啊，咁就係唔會太過腍身，因為之前食落去呢，好似好粉咁嘅。呢度嘅意粉而家整起上嚟呢，都係有啲進步嘅。牛肉方面，我頭先都講過啦，呢度都幾腍下嘅，而且唔會話太鹹啊。有陣時食牛肉呢，落得太多鹽醃呢，就好鹹嘅，呢度呢，就冇呢咁嘅問題啦。而且呢度嘅沙茶醬呢都幾香口下嘅，亦都唔會話炒到一嚿嚿嘅醬汁啊，一嚿嚿粉咁樣樣嘅，所以呢一個9個幾啊，真係去邊度揾啊？嚟茶餐廳梗係要講下佢嘅奶茶啦。呢度奶茶呢，我覺得個茶色係相當之靚嘅，比較深橙色嘅橙啡色啊。有陣時呢，太過淡啡色呢，就即係話佢啲奶啊太重啦。咁呢度嘅茶色我覺得 OK 嘅，茶味都唔算太差。係咪有少少澀呢？係有丁多澀嘅，咁但係落多啲糖呢，都冇咩太大問題嘅。好啦，俾錢啦！你見到呢，我哋總共3個人嚟食呢，叫咗3個餐啦，2個茶餐9個9毫半，抵到爛啊！咁呢個日式嘅忌廉燴牛柳絲片意粉呢，16個9毫9，有埋個湯啊，然之後有埋餐茶呢，都正常啦。總數嚟講呢，就36個8毫9啦，加埋 HST 呢，咁就係41蚊6毫8嘅，加埋個 tips 呢，就係要俾個價錢㗎啦。好啦，總結嚟講呢，南海餐廳我覺得嚟呢度食下午茶呢都係一個幾好選擇嚟嘅。咁啊，基本上10蚊樓下啦，你就可以揀一個炒粉麵喎。呢個價錢呢比較難揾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諗住食啲普普通通嘅下午茶，我哋整個麵包啊剩啊，都係平過10蚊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要啲特色嘅，咁啊要一啲嘅餐湯嘅話呢，過嚟飲食呢個晚飯啊，或者食午餐嘅價錢16個幾呢，係啊係貴啲，咁但係呢，都叫一個全餐服務啊。所以如果你喺附近嘅時候呢，不妨過嚟試試喎。咁呢度嗰啲碟頭呢，都屬於 Markham 正常喺市中心嘅碟頭啦，就唔會大得去邊㗎啦。當然啦，你去偏遠少少啊，譬如好似喜悅小廚啊，或者係星廚嗰啲側邊啲嘅茶餐廳呢，佢哋碟頭呢就會大碟好多啦。呢度呢，都係叫做細細粒，容易食咁解啦。你又有冇嚟呢個試過啊？究竟呢度啲下午茶正唔正呢？定係呢度有啲咩特色嘢你又食過，覺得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呢？不妨喺下低留言度傾下偈啦。如果未訂閱嘅，快啲訂閱一下啦。中意嘅 share 俾啲朋友啦，或者 like 下條片啦。好啦，我係慳家人啊，下場你再傾過啦，拜拜。如果你想睇晒全部 menu 呢，入我網站就可以睇得到噶啦。點樣做？睇下下面條片就知嘅啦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請大家訂閱、點讚、留言、分享俾你嘅朋友啦，係咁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